今日整咩啊？泰式粟米糕、睇下有啲咩喺度，粟米芋頭、你知道咧？粟米芋頭啲咩嚟㗎？可以吧？呢香蕉個葉啊，班蘭葉啊，班蘭葉、鹽、椰汁同埋木薯粉、仲有呢個西米，西米，幾樣嘢啊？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7樣。七樣，我陣間教你整個盒啦。呢塊係班蘭葉嚟嘅，就有啲譯音叫香蘭葉啦。我整咗寫個英文出嚟。咁喺啲大少少嘅賣東南亞糧油雜貨嗰啲鋪頭有得賣嘅。咁我喺九龍城買嘅，喺個衙前塱道，即係九龍城街市隔離嗰度嚇。咁3蚊包，買得靚少少。唔靚都係2蚊，靚都係3蚊咁。揾得靚啲啦嚇，咁呢個班蘭葉就東南亞常用我嚟做啲香料嚟嘅。如果整蛋糕就擺落嗰個攪拌機，加啲水攪爛佢，隔渣咁樣，我嚟做香料嘅。啲班蘭蛋糕就呢啲做出嚟嘅。咁啊，滾水蒸熟啲粟米同芋頭先。15分鐘啦，呢個蒸咗15分鐘噶啦，咁啊攤翻凍佢啦。芋頭咧，嗱呢啲色咧就好明顯係唔粉嘅啦，咁啊呢啲係粉嘅啦，一睇得出噶啦。咁就如果你買個芋頭大部分都係粉嘅咧，咁算 OK 嘅啦。開翻條坑先，好啦，咁啊開條坑喺度啦。咁就喺呢度咁搣，咁你手指公捽咗過你呢邊，捽過去坑紋嗰邊。你講點樣整粟米出嚟？咁樣插一條。喺度開條坑出嚟，慢慢喺下邊撬佢出嚟，慢慢撬下。喺呢邊呢條坑，喺呢度捽佢過嚟，慢慢捽下。呢邊啊？係啊。其實個頂咁斜咁捽過嚟嘅，應該係一粒粒咁捽落嚟嘅，係啦。係咪好啲啊？早上啊，大佬。掉啊！我切得粒啊，因為我都唔理嘅，唔驚。切細粒咁啊，你中意點切點切啊？好粉又唔驚。醬喎。夠啦，我哋用好少嘅啫，我哋。咁做乜切咁多啊？夠啦。好啦，呢塊葉咧，我剪咗7寸半，咁你揾把尺度，由頭開始度。咁呢度每隔1寸半剪一剪，每隔1寸半剪一剪。咁咧就唔係剪晒嘅喎，係剪到中間嗰度嘅啫。你試下，好啦，咁我切個盒出嚟。唔識咁啊？係。咁樣？係。繼續啊，繼續啊。係。嗱，跟住呢度啦，揸實佢。呢個一個底一個面咁攝入去，咁咪一個4方盒咁咯。你試下。嚟放手下。呢個4方盒係咪？咁咪揸實個呢度，揸實個邊。呢個牙籤呢度穿翻過嚟。好高難度，點樣穿過去？哇！就咁咯。知啊。係啊。好似唔係好夠熱。嗰度煲滾啲水先。嗰度水滾啦，咁攞啲粟米落去啦。咁我落半巴夠噶啦，我整好少啫嘛。咁一路
耐唔耐攪下佢，因為佢好易黐底嘅。咁煲佢15分鐘先啦。嗰度煮咗15分鐘噶啦。嗱，嗰啲西米咧就煮到半透明嘅啦，但係你點煮嗰都唔會透明嘅。跟住咧，好啦，煲佢一陣，跟住閂火，焗佢30分鐘。要焗佢先變透明嘅，好奇怪嘅西米呢樣嘢。我呢度有啲凍滾水嚟嘅，咁就加啲木薯粉落去啦。嗰度焗咗半個鐘噶啦，變晒透明嘅，奇怪嘅。咁就開翻個火，跟住落糖。頭先啲木薯粉水，好啦，加啲粟米隨意啦，你中意幾多就幾多啦嚇，冇規定話幾多，中意食多啲就多啲咁樣。加埋啲芋頭落去啦，又係隨意啦。煮翻佢1-2分鐘。要一路搞一路煎，咪好燶嘅。咁啊滾晒就得噶啦，熄火。煮滾咗，跟住揾個格隔一隔佢，盡量揼多啲西米嚇。咁隔佢邊揼多啲西米落去。咁趁佢熱辣辣咁擺落去嗰個巴蘭葉嘅兜度啦。雖然話洗乾淨啫，咁你攞落佢，你安心啲啊！嚇，80滿得噶啦，咁佢凍咗會瓊嘅。煮啲椰漿先，煮椰漿都要落少少鹽先好味嘅。丁少咁多啦，1/4茶匙啦，跟住落啲砂糖。啲木薯粉，先攪勻佢先啦。好啦，慢慢煮翻結佢啦。一路攪一路煮，燒到差唔多起好似漿咁咧，就得噶啦。咁閂火慢慢攪。煮到漿咁樣，畢落去咯。而家好似好稀咁嘅雪凍佢就結翻啲嘅啦會。好啦，咁填滿晒噶啦。想靚啲，加啲粟米落去個頂度啦。有啲粟米喺頂裝飾會靚少少咯。其實個甜品唔難整嘅，其實最難接個盒嚇，因為一塊葉接一個盒，其實有啲難度嘅。攤到佢擺落雪櫃咯。